坐實架車。之後咧，我覺得應該對啲水喎，啲出翻嚟擺入車度，一模一樣都係700 C。所以通常踩到公路車嘅，嗱，好似佢咁，佢認識嘅人好叻嘅，但係我唔知點解佢咁驚嘅。係啊，佢識嗰啲我全部都識，但係我唔知點解佢唔得啦。我頭先我都唔知話頭先我係比賽定係偉哥知道比賽。我想影張相問下偉哥啊，我哋識佢哋。我有嘢呢樣。哇！偉哥都得嘅。好，一圈。係啊，所以佢唔係叻嘅。同佢如果係同佢嗰啲人好叻㗎。而家後佢都有一排咁嘅。呢度一個呢個。好，望後，安全情況下落嚟，望後。你知唔知我？咁你個真係係咯，你一定係有做過啲。